我以前都系拜神噶，我都系说我都拜拜佛堂啦，拜庙啦，我住观音庙呢度啊嘛，我以前都去过观音庙、黄大仙，乜嘢乜乜大庙乜嘢都拜过，有算命啦乜都，有以前唔信耶稣唔知啊嘛。世界末日要来啦，快啲信耶稣，信好一个教就系基督教，我哋嘅教会叫新耶路撒冷教会，感谢耶稣救我嘅灵魂，救我嘅一家人，感谢耶稣救我，感谢天父爸爸，主耶稣基督救我，你哋一定要快啲信耶稣啊！唔该你哋啦，多谢你哋，祝福你哋快啲信耶稣啊！阿门。有钱买唔到嘢噶啦，快啲信耶稣，肉体死了之后灵魂去天堂。唔信耶稣好危险噶啦，你哋快啲信耶稣啦！多谢耶稣赦爱你哋，我也爱你哋，阿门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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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信耶稣 number one， 信耶稣得永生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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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为我要俾证据你哋吓，如果唔系你哋唔信啊嘛，要向我驳嘴啦，要咪要咩讲起你老母，要咩要咩信邪教，乜人都有啲咧，有好多人教我，有几个阿仔阿女真系好乖噶喎。跟住咧，我叫佢信耶稣之后咧，我怕嗰啲倒俾佢先结结信耶稣喎，佢喺度悔改，喺度喊到噼里啪啦，佢话多谢起你老母教咗我喎，我唔系话我教咗你喎，系耶稣。耶稣救咗你，哇！你要多谢耶稣，唔好多谢我。只不过咧，我把呢个福音传俾你嘅咋，因为人哋传俾我咯。因为我以前都系拜神噶，我都系说，我都拜拜佛堂啦，拜庙啦，我住观音庙呢度啊嘛。我以前都去过观音庙、黄大仙，乜嘢乜乜大庙乜嘢都拜过，又算命啦乜都。因为以前唔信耶稣，唔知啊嘛，冇人同我讲耶稣，我唔知啊嘛，我咪周围去算命咯。咁后来咧，有一次咧，人哋要同我讲耶稣啦。咁咧讲耶稣之后咧，我初初咧我都唔信噶，我去佛堂噶。咁嗰啲人叫我咧，我叫阿梅姐啊嘛，我叫韩晶梅啊。佢话阿梅姐啊，你快啲信耶稣啦！我话唔去啊，我去佛堂噶，好似你哋而家咁样咯。我叫你哋信耶稣，你哋又咁拱拱二下嘅。咁后来咧有一日咧，我个身体唔好啊，后来我识一班人咧去信耶稣噶喎。我唔识佢个，我第一次见佢喎，哇！佢对我好到不得了啊！哇！你呢个咩教嚟噶？我第一次信你，嚟识你喎，你做咩对我咁好啊？仲好过阿爸阿妈对我咁好。跟住咧上嗰阵时咧，我就去教会慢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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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解。哦，信耶稣啲人咧系爱人如己，即系我爱我个仔，都系同你一样嘅，我都一样爱你哋，唔系偏心噶，唔系我爱我个仔多啲，爱你哋少啲唔系噶，一视同仁，明白吗？有第二次啊，呢次第呢个系第二次嘅死喺边度啊？诶，睇下呢个圣经啊，喺边度啊？你哋睇下。睇清楚啲啊！第二次嘅死啊，人要两次死噶，睇下睇到吗？两次死啊！呢个系圣经启示录廿一章嘅第八节，即系神父，即系话信耶稣就喺一边，唔信耶稣就喺一边咯。呢啲系永世噶喎，永生咧系永生同耶稣喺天国噶，天国咧。天国咧唔使钱噶，天国咧仲冇纷争，冇是非，冇斗争，冇竞争，冇批评，冇论断。天婆咧，天国咧系好开心，好开心噶，永世世好开心噶喎。冇是非，冇批评，食乜嘢都唔使钱计，用乜嘢都唔使钱计。信耶稣活着嘅时候，信耶稣得永生，就喺呢边，你哋。自己孩子办吧。